如果你身邊嘅人唔好，你自己好，你會開心咩？你要幾多錢都冇用啊嘛。我當年掛住做嘢，就忽略咗我身邊嘅人，咁係會有一種遺憾嘅。我父母咧原本咧做小販嘅，90年代中期啦，政府就立例監管咗所有小販啦，條街冇晒嗰啲流動小販啦。我父母咧諗住捉住個商機入鋪做咯。喺澳洲讀完書翻嚟，咁就幫屋企人手啦，做呢間大圍小食，做咗22年。其實我開頭諗住係幫手嘅形式去做啦，咁但係咧冇諗過咧自己做下咧投入咗落去啊，同埋父母咧年紀都有翻咁上下啦，咁啊好想去幫輕下佢哋咯。做小食檔好得意㗎，每個人只有一 part 嘅優點㗎，咁可能佢淨係識整牛雜，淨係識整雞蛋仔，淨係識整魚蛋。咁如果我哋一檔咧混雜咗咁多款式嘅小食咧，直頭要請好多個師傅翻嚟啊，根本係負荷唔到嗰個成本嘅，因為你唔可以全部嘢去靠人嘅。曾經啦有個師傅啦，俾我老豆啦，即係話咗2句啦，咁啊心情唔好啦，即刻成煲碗仔翅咧就整到好鹹。當其時嗰班佢直頭倒啦，唔使諗啦。咁我哋響起個警號啊，所以就呢樣學識，呢樣學識，嗰樣學識，自己去控制翻嗰個大局咯。我哋賣嘅都係平衡小食啦，咁但係我自己本身咧就有一個理念嘅，就係盡量用香港嘅品牌，咁大家食得安心啲。所以好似我哋啲魚蛋啊、魚肉啊，種種各樣嗰啲咧，我哋都會選擇啲喺香港做咗幾十年嘅老字號嘅。臭豆腐咧就係我識咗10幾年嘅朋友啦，交俾我哋嘅。咁佢就係咧供應俾米芝蓮餐廳嘅達興臭豆腐。聞落去你係臭嘅，咁但係食落去咧就好香嘅。你第一口你咬咗落去咧，你會感受得到鬆化香脆嘅質地嘅。咁咧就最佳嘅配搭咧就係配啲豆瓣醬啊、甜醬啊，可以有種令到你更加開胃嘅感覺。陳皮魚蛋啦，我醬汁嚟講咧，我哋係用好多香料去炒成噶啦。食落去你第一口咧，你會帶少少甜味嘅。咁之後咧，你就會食到有啲咖喱啊、蒜蓉啊、辣味啦。而嗰個辣味咧就唔係一般嗰啲辣椒嘅味道，因為我哋係混合咗有啲薑落去，加埋辣椒去做嘅，所以有個層次啊。因為其實呢啲係傳統街邊魚蛋嘅做法，咁我就希望可以將佢哋保留咯。我相信而家咧冇乜人會花咁多心思、時間啊，同埋材料落去做呢個醬咯。我就希望可以喺呢一方面做好少少咯。因為始終一個醬汁咧係一間鋪嘅靈魂啊嘛，尤其是我哋做呢啲小食咯。係睇住佢成長，有一個啱啱喺澳洲畢業翻嚟嘅男孩啦，一步一步承擔咗屋企嗰個責任。細個我父母咧都係成日工作㗎，我一年可能只係見佢幾次嘅啫，都係抱怨即係佢係點解唔多啲時間去陪我哋啊？咁但係而家大個你明㗎，因為工作關係好困身啊嘛，我就希望自己可以喺呢度分配翻啲時間俾佢哋咯。其實當你年紀大咗啦，同埋見到身邊啦好多人離開啊，咁你會諗，如果你陪唔到啲屋企人啦，你就會有遺憾咯。我哋所講，我爸爸09年過身，咁我自己有個使命啦，肩負翻起個責任，為間鋪頭做多啲嘢咯。因為始終男人啊嘛。當其時之後咧，最主要就係我前妻過咗身啦，突然間叮一聲，你係要多啲時間去照顧屋企啊，照顧啲小朋友啊，好地對待啲屋企人啊咁樣。其實當年就因為我前妻啦，生完我個仔之後咧就有大病咯，咁就係咯，醫咗2年，
2年到咯，咁啊離開咗啦。其實當其時就喺精神上嗰種壓力咧，就係最大。冇錢反而我覺得唔係咁重要啊。當年我有個心態就係，如果錢可以買到健康，去買啊！如果真係可以買到，你就去買。last 嗰年，佢想我新年陪佢，但我做唔到，都諗翻起都有啲遺憾嘅。後生啊嘛，好多嘢都睇唔開啊，試過成日都瞓唔着咯，行下路都試過跣親喎。我阿媽就係一個比較堅強嘅人嚟嘅。當年我前妻離開咗，佢晚晚打電話俾我㗎，咁講話你遇到啲逆境嘅，你頭耷耷眼濕濕冇用㗎，你唔通你話企喺度博人同情博人可憐？咁可以幫到你咩？就算真係有人同情你，有人可憐你，問題都喺你自己嗰度，你就要自己去解決咯。呢樣嘢咧就係佢教我，唔好成日講話啲唔好嘅嘢，唔好嘅嘢就會不停咁樣走埋去你嗰度。你講多啲好字咯，講多啲好嘢咯，等自己心情好啲咯。心情好，乜嘢都好㗎。前妻走咗之後，咁佢自己又有小朋友之後，即係可能更加會覺得人生無常，就算即係點樣忙都好，要安排好啲時間去陪屋企人。雖然佢冇講啲乜嘢，我哋知佢嘅內心好難受咯。我會覺得做一個稱職嘅爸爸咧，係重要過做一個成功嘅老闆。因為我工作都係為咗屋企人㗎嘛，照顧屋企係你個 first priority 嚟㗎嘛。希望可以俾好啲嘅生活啲小朋友咯。I choose you.